係葉仔先生。我上次唔係拍咗一條入陽光群島所有禁區嘅片咩？今次呢，我哋入中環西仲有另外一種方法，大家跟住我行就得啦。首先，我哋起點依然係喺明月角開始啦。然後我哋呢度千祈唔好轉落去，我哋就咁樣行過去。然後喺呢度落咗。如果你架車可以直接咁樣，咁你就咁樣。我哋會見到呢度有個口，我哋可以直接咁樣轉過去。一陣先，我嘅巴士卡咗。好啦，唔理點樣，我哋都係入咗去。等一陣。咁難入去？車上呢個噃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啦。咁我哋到咗呢度之後，如果你架車可以直接咁樣掉頭，咁你就咁樣掉；掉唔到嘅話，就去啱啱我掉嘅地方後面嗰度，喺嗰度兜一圈過嚟，都唔係幾遠啫。到咗呢度之後，你轉左或者轉右都得。上次嗰條路係我係轉右嘅，咁今次我就轉左，因為我朋友都試過。
家都到咗中環城寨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